你好啊，各位兄弟姊妹，我係溫國光神父嚇。我應該係7天貧窮呢個體驗當中第一天陪住大家去做呢個神修嘅分享嘅。我今日有個主題㗎，就係源於我哋今年嘅文告教宗提醒我哋人人都被蒙召去創造希望，成為呢一個具體嘅標記。為我哋好清楚知道，我哋呢個希望嘅標記一定係源於耶穌基督嘅嚇。望德，我哋今年係禧年嚇，我哋嘅主題係望德。你同我都係一個有望德嘅朝聖者。望德咧，教宗話好似一個錨將我哋嘅心固定喺耶穌基督嘅許諾上邊。為我哋呢幾日作為一個貧窮生活嘅體驗者，可能我哋係被人幫嗰個啦，或者我哋時時都係去幫人嗰個啦。究竟喺我哋被幫忙或者去幫人嗰陣時，究竟我哋呢一份源於生命嘅希望，呢一個希望係嚟自乜嘢嘅呢？如果純粹因為嚟自物質，或者嚟自任何物質界我哋所期望得到嘅嘢，究竟呢一個幫助係唔係徹底能夠幫助人離開一個貧窮嘅狀態呢？今日我揀咗一篇道理喎，係我哋教宗良14世喺之前6月18號一個公開嘅接見當中嘅一篇嘅道理。佢引用咗《若望福音》第5章我哋大家都好熟悉嘅貝特匝達水池一個癱子被治癒嘅奇蹟。當時我哋認識福音，我哋都知道好多有唔同疾病嘅人，當時就喺水池旁，因為時候到落到水池沐浴，病就會得到治癒。喺嗰陣時，耶穌揀咗一個人呢一個係一個癱咗38年嘅人。呢個人冇辦法自己落水池耶穌就問佢耶穌揀咗佢問佢呢個問題，都係一個挑戰就係喂，你願意痊癒嗎？呢個為我哋真係好深嘅反省有陣時當我哋喺一個長期嘅貧窮、長期嘅疾病、長期嘅困難嘅壓迫底下咧，我哋可能會有一種認命嘅心態躺平、自暴自棄，有一種無力感。但係當耶穌一出現嘅時候，佢問嘅一句説話就係：喂，你願意痊癒嗎？呢句説話唔單止俾我哋有返痊癒問題得到解決嘅希望，更加讓我哋意識得到，喂，我哋都有個責任㗎究竟我哋願唔願意生命有所改變呢？咁當然你同我如果有福分，耶穌親口嚟問我哋：你願意從貧窮出嚟嗎？你願意從困難當中出嚟嗎？我估我哋大家都會答願意耶穌嘅挑戰唔係淨係呢一句，下一句仲緊要。於是耶穌對佢講對呢個癱子講你願意啊？咁你起身啦，攞起你嘅床，行走吧。耶穌再一次提醒我哋，即使喺困難嘅當中，佢願意同我哋同行。不過喺呢個同行嘅裏頭，我哋唔係永遠都瞓喺度接受幫助㗎。耶穌讓我哋能夠起嚟唔止本來呢個癱子同呢張床就係佢依附嘅，可能係佢一個痛苦嘅標記，因為佢作為一個癱嘅人，佢需要瞓喺張床嗰度。呢一個係一個痛苦嘅標記，一個痛苦嘅提醒。但係呢個癱子既然願意治癒，接受治癒，耶穌就叫佢起身，攞起你張床，行走吧。我哋都應該要有一份勇氣，攞起我哋嘅困難，攞起我哋嘅過去，可能過去有好多嘅傷痛，攞翻起佢，然之後喺主嘅裏邊重新出發。就回應翻今日我開頭所講嘅，
希望好似一個錨，將我哋嘅心固定喺耶穌嘅許諾上邊。我哋願意相信耶穌嘅許諾必然唔會落空嘛。當我哋自己長期生活喺貧窮當中嘅時候，如果有兄弟姊妹嚟同我哋講，我哋可以改變㗎嚇，我哋嘅生活可以扭轉㗎，可以重新出發㗎，我哋願意嗎？或者當我哋長期去陪伴住一啲基層嘅兄弟姊妹，睇盡人間嘅冷暖，可能有陣時我哋都失去咗嗰份振作嘅精神，可能有陣時我哋都會埋怨點解天主係愛，點解教會係愛，依然有咁多無助嘅人呢？兄弟姊妹喺禧年嘅裏頭，讓耶穌作為一個希望嘅主宰，再一次振作我哋。無論幫人，無論幫自己，我哋都全心去相信主嘅許諾。咁喺7天嘅貧窮嘅裏邊，讓我哋唔好只係默想人間嘅悲歡離合，慘慘慘啊！讓我哋喺7天嘅神修嘅體驗嘅當中，再一次讓主真實咁燃起我哋對信仰嗰份心火，對主嗰份希望。希望的朝聖者，如果你同我冇咗希望，朝聖之路不能再前行啊！兄弟姊妹，天主保佑你哋。